林小姐，你有冇講一講呢？你查嗰個業主立案法團嗰個貪污查成點咩？我本來咧就搜集晒啲證據咧，諗住交俾廉政公署嘅，但係無奈廉政公署咧，而家因為我投訴佢咧，到而家都未同我俾口供，攞口供，係舊年係1月份睇先，應該係舊年1月份啊，唔係今年嘅1月份，足7個月而家都未嚟攞口供，因為我投訴佢廉政公署，所以咧我而家啲證據證物咧。就法團唔使驚，我證據證物咧仲喺我手，仲未交到俾廉署。咁咧你哋咧就安枕瞓啦呢排。當我一日交咗俾廉署，咁冇罪咧，你哋先至開心啲慶祝。咁咧而家咧就做人咧就唔好做壞事嘅，做壞事咧可能10年後、20年後有人敲你門，你會驚嘅。所以咧我都係奉勸世人咧，即係少啲使用情願，都唔好貪污咯。係，多謝晒林小姐。我今日講下呢係私隱專員蔣任雲，佢就上任就泄漏咗好似9個員工啲資料出去啊。咁私隱專員其實佢上任我都希望佢做翻好啲，因為之前呢，我有個朋友呢，因為查業主立案法團啲嘢呢，佢就俾人一個 camera 影住佢個睡房，一個 camera 呢就影住佢個私人私家花園。咁咧而家咧就警方就冇回應啦。咁私隱專員咧就都話查緊，咁我唔知即係呢啲私隱即係都要查咁耐，起碼都有投訴咗有半年㗎啦。咁我希望私隱專員嗰度關注下咯，即係呢啲係真係人哋個人嘅私隱嚟㗎嘛，係嘛？佢係私家花園唔係公用花園啊嘛，係嘛？咁你有乜理由個 camera 對住人哋個睡房嘅啫，係咪先？咁都係私隱專員要關注下我哋。譬如業主，我哋買一層樓，冇理由俾你黏喺個 box 嗰度話我哋住幾多樓咩座，係咪啊？即係唔係咁樣公開人哋私隱嘅？即係我就係俾人哋黏我幾多樓咩座，邊個單位賣咗，幾時賣咗，咁根本呢啲係我私隱嚟㗎嘛。咁私隱專員咧就係要查咯。咁呢個係私隱專員首先要即係改良，我就唔希望佢跟上一手嘅專員咁樣咯。